呢度呢就有一城，九龍塘有一城。今日約咗朋友喺又一城一間叫做 New York Restaurant 嗰度食午餐。嗰間係 pizza 專門店。咁呢到咗啦，跑架車上嚟呢度應該喺上一層就到啦。經過 taste 睇一睇行一行個 taste 睇下有啲咩啱買。啲魚都好新鮮，三文魚，呢啲靚嘢458蚊。咁呢就我哋就終於都喺又一城嗰度買咗啲炸蟹同埋一啲鵝掌返去今晚加餸呢啲肉都好靚喎，但係肉我哋唔敢買，因為呢我哋仲有其他地方去，驚太耐咁呢就唔敢買。咁我哋喺度行一個圈睇下呢啲肉呢啲肉都係幾靚㗎，好新鮮今次就冇買呢啲肉哇！呢度一啲蟹啲阿拉斯加蟹都係好靚，588蚊因為呢未夠鐘，所以呢就喺餐廳隔離嗰度有一間叫做無印良品 MUJI， 睇下有咩啱買。行下呢度個俾錢嘅 counter， 我終於呢就買咗幾對襪65蚊3對。MUJI 隔離就係呢一間 Amarone 嘅 New York Restaurant 嘅餐廳食 pizza 嘅，面積都幾大嘅。咁呢就入到去因為我哋已經係差唔多3點鐘嘅，所以人客就唔係坐滿嘅，仲有啲即係台呢空咗喺度嘅。我哋就係呢張台啦，我啲朋友嚟咗啦。呢啲蒜蓉包，呢啲咩呢？呢啲就係醋呢就俾我哋點啲蒜蓉包食嘅。呢個沙律係叫做八爪魚沙律都幾好幾濃啲八爪魚味都 OK 呢個咩呢？呢個係 New York Pizza， 樣樣都有啲肉喺度嘅，係呢間店嘅必點嘅pizza 啦。呢仲有叫咗啲雞翼同埋2杯咖啡。請各位支持訂閱、點讚同埋俾個 like 多謝各位收睇祝大家行好運。